先試下個糖醋肉係咩味啦。唔緊要。係咪慢慢嘅？好似人哋係啊，你太快。決定。究竟糖醋肉係咩味嘅咧？好似咕嚕肉嘅味啊！係啊，我真係想講啊！你快啲試啊！快啲試啊！請用一句説話嚟形容。咕嚕肉咯。嚇！真係咕嚕肉啊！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呢條片完嘅啦。